呢個係我幾欣賞嘅金融作家，早排寫佢就係喺港股跌3000點嗰日，即係亦都係美股2日跌咗10%啦，真正股災咁佢就講呢句嘢。最差嘅投資者就會喺跌市嘅時候賣貨，好嘅投資者咧就會緊張，但係都會 hold 住啲貨。再好啲嘅投資者咧，驚都唔驚，緊張都唔緊張。最好嘅投資者咧就係非常之高興，因為覺得有一個好有潛質嘅機會。即係有危就有機啦。直頭就係學得好快啊！實行上我覺得就唔買都唔好沽，6個字係啦。咁你低位打靶咧，永遠都最笨。今次就2個禮拜前恒指跌3000點，佢沽咗嗰啲咧已經後悔緊㗎啦。咁因為好快啊，反彈翻啦。其實睇翻嗰啲圖，每次最好嘅機會就係全世界覺得好大鑊嘅機會。呢個嘢就永遠都啱嘅。咁但係學你講，一定係驚嘅。唔好話你30年後你都係驚嘅，我而家都仲係驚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唔係嘅，如果你覺得嗰個圖咁長嘅歷史，人類經歷咗2次世界大戰，無數咁多次金融危機，股市都係屹立不倒。但係你覺得唔係嘅，下年就唔係，咁就冇得拗嘅。咁我想分享下啦，既然呢個節目都當大家朋友啊嘛，上次啱啱大冧啊，呢度4個入邊有3個人係因為大冧而即刻入貨啊，就係咁簡單，持有到今日。上次去日本 shopping 啊，冧嗰日我啱啱到福岡啊，買得最多嘅就係股票。之後你老婆話點解買咗啲咩啊？股票喎。